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博瑤口腔沙頭角店毛醫生。上一期咧有個朋友私信問我：毛醫生啊，我太太咧依家有咗 BB 啊，要注意啲咩口腔衞生？呢一期咧，我哋講一講我哋妊娠期間咧，女性要注意啲乜？有冇咩建議？女人咧一般喺妊娠期間咧，佢個內分泌咧發生咗好多預測唔到嘅混亂，就比較容易有牙周病啊、牙炎啊，或者牙齒鬆動。妊娠期間咧，佢個激素發生混亂之後咧，最容易感染嘅就係妊娠期牙炎。我哋之前上幾期有講過嘅妊娠期牙炎咧，嚴重嗰時咧，甚至會影響到胎兒。所以咧喺呢度咧，我建議大家咧係準備有 BB 或者準備要 BB 嗰時咧，一定要及時去到專業嘅牙科做一個全口檢查同埋洗牙。仲有一個咧，準備要 BB 嘅時咧，建議檢查下個智慧牙個位置正唔正，智慧牙會唔會攝嘢，有冇蛀牙？如果有出現咗智慧牙刷牙刷唔到位啊，唔乾淨啊，或者攝嘢蛀牙情況咧，建議大家提早剝咗佢，因為我哋妊娠期間咧係唔可以剝牙噶嘛。如果大家有咗妊娠期嘅牙炎、牙齒出血或者妊娠期間嘅牙周病咧，可以喺妊娠期中期嗰時候咧，可以到個牙科去做治療嘅。呢層大家唔使擔心。好啦，呢期咧為大家講解就咁多。如果大家有需要了解關於牙科其他嘅保健知識咧，可以下面嘅評論區留言俾毛醫生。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